Hello，又係 Maureen 帶你四圍玩嘅時候啦。咁今日咧就我係坐緊cruise 嘅，咁就嚟咗 Cabo，啱啱到埗。咁第一陣咧就會出去咧，就係去行下啦，睇下啦。咁其實我上年都嚟過嘅，咁今年係第二次嚟。咁你知 Cabo 其實咧就係即係天氣都好啦嚇，冇雨先啦，至少係啦。咁咧就一落到去咧，其實係一路都係會有好多嘅商鋪啊，有啲嘢食啊。咁又可以游下水啊，咁喺度玩一日啦咁我第一陣咧就會落到去之後咧就會食墨西哥嘢嘅，我亦都會分享俾大家睇。今年我哋15個人一齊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比較大棚人啦。咁睇下第一陣會有啲咩 expect 啦咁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上年我 miss 咗 Cabo 嘅嘢食啊，所以今年咧一定要落到船之後咧就去一個餐廳度食下啲墨西哥嘢啦。好啦，咁我哋嚟到 Cabo 落咗船啦，咁咧就第一樣嘢梗係要揾食啦，係咪先？咁啊嚟咗一間 restaurant 都幾特別嘅，我哋行咗出去出邊啊，咁咧就呢一個 restaurant 咧就當然要食墨西哥嘢啦，係咪啊？咁佢而家都好靚嘅，你睇呢個周圍都係好墨西哥嘅感覺啊！係啦，咁我哋啱啱就 order 咗啲嘢食啦，咁等緊啲嘢食嘅時候，梗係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就發覺咧 so far 嚟到呢一度 Cabo 咧，咁當然有好多人咧就係會叫你買嘢啦，或者係上船去睇不同嘅，有一嚿石咧，呢一度係好出名嘅。咁咧就好多人都會上船去玩啦，咁我哋咧就選擇咧係食嘢啦，因為上年我已經嚟過啦，咁係睇過晒嗰啲咁樣嘅要旅遊嘅地方都睇過晒㗎啦，咁所以今年咧就選擇係食嘢同埋周圍行下，睇下有啲咩嘢可以 explore 啦。咁而家咧就喺呢個 restaurant 咧，我哋都覺得揀咗幾間㗎啦，咁啲嘢都幾貴嘅，其實都。有啲直情貴到我哋覺得哇，值唔值咧？嚟到墨西哥食即係食嘢即係需唔需要去一間咁貴嘅餐廳咧？咁所以選擇咗呢一間比較地道嘅。好啦，即刻去食嘢先。當我哋等緊嘢食嘅時候咧，呢一隊樂隊就問我哋你哋想唔想聽首歌咧？咁當然嚟得嚟墨西哥，梗係要聽下啲墨西哥嘅音樂啦。Wow, that's amazing! 除咗聽歌之餘，梗係要一齊 jam 下先至好玩㗎嘛。咁咧就我哋當中有個音樂人喺度，咁當然要同佢哋一齊切磋下啦。佢哋就喺度咧就準備緊啲嘢食啦。咁呢個廚房咧就係 open 嘅，咁個個都睇到嘅。咁你睇到佢乾唔乾淨咧最少。咁咧就呢盞燈好得意啊，照住嗰啲咁嘅 tortilla chips， 好地道啊！呢度啲嘢都真係。首先嚟咗一個 ，is this beef fajitas, right? Or taco？ 咁我呢一個就係一個 chicken fajitas 嚟嘅，其實睇落去咧差唔多樣嘅。Whoops！ 咁咧就我哋叫咗一樣嘢叫做 what do you call this? Michelada, right? Michelada。咁咧就係啤酒啦，就加呢一個clamato， 一啲好似番茄嘅飲品咁樣嘅。Yeah。So that one is Fish. Is a fish. Nicole, what is yours? Fish. What's that? Fish. 咩嚟㗎 ？Fish 乜嘢啊？Is taco is not enchiladas, right? Oh. Wow, that's nice. 好似個個都差唔多樣咁喎。頭先就已經覺得奇怪啦，點解我叫嘅 chicken fajitas 係同佢哋嗰啲 tacos 差唔多咧？原來係俾錯咗我，依個先至係 chicken fajitas。最後仲嚟咗一個 quesadilla 啦，同埋咧就係雞翼啦。
睇落去好似好辣咁啊！試下先，我亦都嗌咗佢哋咧俾一啲嘅墨西哥嘅辣椒醬我哋，咁啊唔知辣唔辣啊？試下先，睇下會唔會好辣？因為我都幾食得辣嘅，睇睇先。咁咧，我叫嗰個 fajitas 咧就仲有一啲嘅 flour 嘅 what is this tortillas？OK。一啲 flour 嘅 tortillas，你可以揀 corn tortillas 或者係 flour 嘅，咁我揀咗 flour。咁老闆好好啊，仲送咗咧啤酒俾我哋啊，每人送咗一支啊。咁咧就食得好開心啊，暫時都好好食啊，啲嘢食都個個嘅款都差唔多，好似冇乜分別咁啊。不過都 OK 嘅，幾得意。好啦，食完飯又出去行下先，睇下會唔會發現新大陸。咁我哋入咗一間咧 fish taco 嘅地方啦。咁咧佢賣嘅嘢真係好齊備啊，乜嘢都有。因為呢一間咧係賣一啲深海釣魚嘅 fish taco，好 interesting 啊！嚟到呢一度咧，當然都要睇下呢一度嘅市場係點樣啦。咁我自己咧就即係覺得佢呢一度啲屋係好特別啦，當然即係同我哋嗰啲唔同啦。但係其實佢都賣得唔平㗎喎。喺呢一度呢一個 listing 咁樣啦，要645萬美金㗎，好貴啊！不過呢度啲人咧就話俾我聽咧，其實呢一度呢個 area 其實係最貴嘅，喺卡布嚟講。好啦，我哋落咗船啦，而家咧就即刻出發啦，去睇呢一度咧當地嘅好多好特別嘅 attractions 啊，有一個叫 arch 啦，就一嚿石啦嚇。咁我哋上年嚟咧都玩過，係即係去過好靚嘅。咁啊，今年再去啦。好啦，出發啦！好啦，好快就嚟咗 Pelican Island 啦，睇下啲 Pelican 企喺上高休息，係咪好 relax 咧？哇，好得意啊！啲 Pelican 企晒喺度咧，好似好舒服咁樣啊！睇住個海，好悠閒啊！佢哋嘅生活。咁我哋就餵啲魚啦，佢哋真係會跳上嚟食噶噃。哇，好多啊What about rainbow one? It's a Mexican aquarium. Fishies can't eat big fishies. 睇唔睇到大家嗰啲魚多到啦？因為佢哋，哇，仲有隻，哇，捉唔捉到啦？我睇唔到啊，頭先啱啱影緊。Oh, we're going to the DeForest Beach. 哇！嗰度好多 pelican 啊，見唔見到咧？我睇下放大啲。哇！好多 pelican 企晒喺度喎，好靚啊！ So this is not Pacific. This is Cortez. Cortez. Yeah, okay. 呢個係一個窗啊，去個 Pacific Ocean, right? Is it going to the Pacific Ocean? Pacific Ocean here, Cortez Sea here. OK，出邊呢一度咧就係 Pacific Ocean， 呢一度咧就係 Cortez Sea。我企唔穩啊，就嚟跌落海噶啦。但呢一個 window 咧就係啱啱好隔住咗咧 Pacific Ocean 同埋個 Cortez Sea 嘅。每年嚟到呢一度咧，都會真係嚟探下呢一個景啦，即係差唔多每人都會嚟呢度去打下卡啊，影幅相咁樣啊。咁呢一個就係個 arch 啦。咁睇下天上面嗰啲 pelican， 哇，好多啊 ！Hello, sea lions！ Adios, sea lion. Adios.
呢一個咧就叫 Divorce Beach， 頭先我哋經過嗰個叫 Love Beach， 我問咗船家點解呢個叫 Divorce Beach 啦，佢話因為呢一度咧就係好 rough 嘅，呢一度個海嚇，即係好大浪啊，哇！即係好多即係好多 challenges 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叫做 Divorce Beach。Oh, it's a big dinosaur! Oh, wow! 真係好似喎，恐龍嘅頭啊！佢話係好，又有一隻 sea lion 喺度啦，好大隻啊！呢一隻係，哇！呢個好似塊面咁啊，兩隻眼一個鼻，哇！真係好神奇啊！我覺得。好快又返到啦！講下講下，有時有啲肚餓，快啲落船睇下有咩食先。一見到呢個 gelato 嘅地方咧，就即刻衝咗入嚟啊！大家都忍唔住啦，嚟到呢度梗係要食 gelato 啦。睇下揀一隻特別啲，喺加拿大係少啲嘅。哇！整到好似朵花咁，好靚啊！整得佢好有心機啊，慢慢咁樣剝個雪糕。咁我入邊嗰個係 mango 嚟嘅，側邊咧嗰啲花瓣咧就係 lime and basil。好啦，試下先。又唔係好甜喎，幾好食喎。Very good。呢邊係新起嘅，我上年嚟嘅時候咧都冇呢一邊嘅。咁咧呢一度呢條路咧就一路去到原路係個 loop 去返去碼頭嗰邊嘅。又係時候同卡布講拜拜啦。聽日咧我哋就會去馬薩蘭，咁到期時再同大家分享當地嘅嘢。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對墨西哥馬薩蘭呢個地方咧，千祈唔好錯過啦。拜拜。